各位朋友，大家好，又係麥先，咁啊歡迎翻到嚟呢個浪漫堂滑板工坊。今次嘅 product 介紹就係呢個Grind King 嘅即係新出品啦 Locker Trucks 啦。佢咧就有無數咁多嘅 new features。佢同我咧都有一部分嘅理念係相同嘅，就係即係唔好停留喺呢個80、90年代啊，即係用呢個2025年嘅眼光啊技術啦，去睇翻踩滑板呢件事啦。我終於買到呢個正版嘅 Locker Trucks 啦。如果你睇過之前嗰條盜版 truck 嘅影片咧，老細 Donald Cassell 即係知道之後咧，咁啊同嗰邊標過啦。咁以後咧就算你喺淘寶買呢個Locker Trucks 咧，咁咧都有一部分嘅錢咧係會落翻去呢個創辦人老細 Donald Cassell 個袋嘅。咁即係唔需要好似我咁即係山長水遠咧喺美國嗰度訂翻嚟啦，慳翻啲運費啦。即係其中一樣最易認亦都最講得多咧，就係佢呢個built-in 嘅 groove 啦。咁通常呢啲 groove 咧係你買咗對普通嘅 trucks 咧，自己喺嗰個邊位咧慢慢係磨出嚟嘅。咁但係啦，呢對 truck 咧就唔需要你磨啦，去俾埋你嘅。而啲高手嘅反應就係超級穩定，即係你 grind 嘢嘅時候咧超級穩定，即係就算你唔做嗰啲咩 cross lock 佢都係超級穩定嘅。但係個問題就嚟啦，喂，麥斯你 grind 嘢未 grind 啲掂嘅喎，你憑乜嘢去review 呢套 truck 啊？咁我梗係有我個方法啦。即係我未做示範之前咧，都講我個 riding experience 啦。咁其實咧我都幾中意呢 set trucks 嘅。咁佢踩起上嚟咧，其實同 Indy 咧好似嘅喎。阿老細 Donald 其實咁佢都話佢設計嗰陣時咧好多嘢咧係參考 Indy 嘅。咁所以咧佢踩起上嚟似 Indy 咧，絕對唔出奇啊。咁當然咧我就覺得佢比 Indy 更好啦，因為咧即係 Indy 嘅 bushing 對於我嚟講咧係太過腍嘅，我成日要換嘅。但係咧 Grind Kings 呢個咧我就覺得啱啱好嘅，即係你嚟到唔需要 tune 就咁裝上去啦，我都覺得好好踩嘅。咁當然有啲嘢人唔係好慣㗎啦，就係即係如果你想tune 個 Kingpin 嘅鬆緊嘅話咧，你個 T2 咧基本上冇用㗎啦，因為咧你係需要用呢個六角嘅由於咧佢即係要攞盡嗰個grind clearance 啦，咁咧佢咧呢個咧係蘑菇頭嚟嘅。即係如果你踩開 Slappy 嘅兩樣都通吃嘅話咧，咁唔得啦。呢個咧就只係食到個 Allen key 嘅啫。咁結果咧，我係要另外買一個5.5mm 嘅六角咧先至啱得啊。5係唔得㗎，6係唔得啦，係5.5mm啊。咁始終美國咧仲用緊英製㗎嘛，唔係用公製㗎嘛。咩寸啊、華氏啊、尺啊，咁即係世界其他地方好多時都用 mm 啊。CM 冇辦法啦，咁始終佢係美國市場嘛。咁方便起見咧，我都建議即係大家買翻個Grind King 嘅 Skate Toe 嘅。咁佢咧有個 built-in 嘅5.5mm 咁唔容易唔見亦都咧方便收藏嘅。如果你買呢個 Locker Trucks 咧，最好就買埋呢一 set 啦。好啦，講翻我個實驗啦。grind 嘢咧，其實追求嘅咩咧？追求嘅係lock in 啦。咁即係我做唔到 lock in 啫。咁但係咧，我可以做相反嘅嘢啦 ，slip out 啦。即係同一套版啦，即係唯一嘅 variable，即係個 variables 咧就係嗰對 trucks 啦。我攞對普通 trucks 同埋呢個 locker trucks 咧，嚟到對比呢個slip out 嘅 angle 啦。咁個結果其實都幾明顯嘅。你用 Locker Trucks 嘅話咧，你 slip out 所需要嘅角度咧係大好多啦。咁同埋當你開始 slip out，你要救翻去嘅時候咧Locker Trucks 亦都容易好多啦。即係如果你本身踩開高手呢一個 built-in 嘅 groove 咧只會令你更加穩定啊！即係可能只係錦上添花嘅啫。咁但係對於我哋呢啲即係啱啱學 grind 嘢半桶水嗰啲咧，即係呢個 features 咧就會變得緊要好多啦。咁同埋另一樣我好中意嘅咧，就係佢咧呢個12個窿嘅 brace plate 啦。即係普通嘅 brace plate 咧，就即係4個窿嘅啫嘛。前都有啲公司咧都出過啲
8個窿嘅 base plate。咁嗰個有咩好處啊？就係你可以將你個 true wheelbase 褪前褪後少少啊。咁即係 wheelbase 同 true wheelbase 有咩分別咧？因為太普通啦，如果你唔識嘅話咧，你自己去查翻啦。Old school 同 New school 即係中間個窿嗰個距離咧，差唔多有半寸嘅。8窿嘅 base plate 咧，佢一褪咧就係半寸噶啦。即係呢樣嘢咧係好嘅，咁但係有個問題，即係始終滑板係一個precision sport 啦。你需要嘅 precision 咧，係要比呢個半寸咧就更加精確嘅。而家 Locker Trucks 呢個12窿嘅 base plate 咧，咁你一褪咧唔係半寸啦，係1/4寸嘅啫。咁所以咧嗰個 precision 係高好多嘅。即係呢塊舊版啦，係 chocolate 嘅couch shape 啊，即係個 wheelbase 係13點幾嘅啫。咁啊，其實我好中意嗰個闊度啊，好中意嗰個形狀。咁但係呢個 wheelbase 對於我嚟講咧，有啲太過短啦。咁我而家就用一個Locker Trucks 裝翻上嚟，如果褪長咗佢個 true wheelbase 咧，我踩咧就覺得而家啱啱好啦。咁即係原本呢塊板咧就係俾我劈埋咗喺二邊㗎啦。咁但係而家我就可以攞翻佢出嚟踩啊。第三樣我最中意嘅 features，就唔係硬件嘅，係一個軟件嚟嘅，即係佢老細啦，即係 Donald Cassell 啦，即係都好肯聽呢個嗰啲 feedback 嘅。咁啊，其他人都講過嗰啲咩要收一收個 kingpin sleeve 啊，要 reinforce 佢呢個 hang 架嗰個位啊，想要呢個9寸啊9寸半 truck 啊，佢完全都聽到嘅。因為始終佢係一個即係比較細嘅 company 嚟嘅，即係反應啊轉身咧都會比大公司快好多嘅。所以啦，嚟緊咧佢即係會推出呢個9寸啊9寸半嘅 size 啦。咁同埋佢亦都會做各式各樣嘅 modification 啦。遲下咧甚至會有呢個Locker Trucks 2.0嘅出現添。即係我之前成日都話，即係一件 product 可以 keep 住去進化咧，先至係一個好嘅 product 嚟嘅。而呢個Grind King Locker Trucks 咧，就正做緊呢個進化呢樣嘢啦。好，咁我就提咗3個我中意嘅features 啦。咁其實仲有好多嘅，咁但係有啲即係我未夠班去講啦。即係你個 bushing 分咗上下，點樣可以拆開去塞落個坡肚嗰度？呢啲 features 咧我就未用到啦，即係留翻去俾啲其他更勁嘅人講。即係如果你本身已經玩開嘅，咁呢對 trucks 咧絕對係啱你啦。咁但係即係如果你係新學嘅呢對 trucks 咧絕對會幫到你呢個學習啦。好啦，今次嘅 product review 咧就係咁多啦。咁下次即係如果再有啲咩非常有趣嘅 product 咧，我會攞上嚟同大家講嘅。好，我係麥斯，歡迎大家嚟到呢個浪漫堂滑板工房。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